OK，跟住係19年天津文第10條，咁問一啲關於 quadratic inequality 一元二次不等式嘅問題咁樣。咁問你呢個不等式成立嘅 x 佢取值範圍係啲咩？咁即係叫我哋玩十字相乘啫，係咪？咁我哋試下啦，13正一負二咁樣。喂，咁呢個 case work 喎，咁所以咧呢個嘢咧，佢其實係可以寫成3x 減2乘 2x 加1 which 係細過0嘅。咁由我哋畫個 curve 出嚟分析啦，負1 2除3，咁所以啦 x 嘅取值範圍咧，一望就望到啦，就係2除3同埋負1之間。做完啦。